紅黑黃佈道會之今時今時係由藝人之家、戶外團契及警察義樂團契聯合主辦。今晚我哋將會為你打開生命之門。願主的愛與你同在，無論你在何方。我又驚人哋話我信耶穌，話我要靠信仰，因為我做警察，我要擺出一個大丈夫一個嘅咁嘅形象出嚟。揾到心裏邊都係好空虛，我唔知道真正嘅價值、生命嘅意義係乜嘢。直至到我揾到呢條金鎖匙，就係主耶穌基督嘅愛。罪嘅公價就係死，唯有上帝嘅恩典喺主耶穌嘅裏面就係永生。我將妻子擺喺第一位，因為一個人唔係單獨嘅，你要接納佢嘅一切。就即刻俾人問，俾人踢，問我邊度嘅，咁我以為自己好醒目啊，嗱嗱聲答我住喺邊度。我呢一次呢要做好人，呢一次呢我唔再食白粉。但係每一次出嚟，我好快就去翻我過去嗰班嘅朋友嗰處。你係有人愛，或者係冇人愛，我哋嘅主都係咁愛你，佢就係耶穌基督。